大家好啦，咁又係咁樣嘅。咁我今日咧介紹嘅就係如何換呢個遊戲，如何介紹如何 search 地圖嘅。咁首先 search 地圖啊 ，search 啊 ，Google Map， 啲掣啊 ，Google。我想多謝你覆820。近排幾好嘛？聽阿雲講，早幾早排水浸啊嘛。小問題嚟啫，有心。今次約你出嚟，主要有一件事想問你，同姑丈大案有關嘅。我聽希兒講話，你姑丈今次係俾人屈佢打傷人嘅。係咪？係咪都唔緊要啊？反正我唔會輸嘅。呢次你真係真心幫佢嘅。你應該知，兩項以外自己只可以贏。等陣先啊！係你最憎嘅人。無論佢係邊一個喺我手上面嘅 case， 我係唔會輸。我同你咁多年，我知你心入邊一定係有嘢諗緊。如果你係了解我，你應該知道我決定咗嘅嘢，我一定會做到底嘅。嬲一個人咁耐，你唔覺得攰？中意一個人咪仲攰？無論對佢付出幾多，到最後都可能一無所有。我哋 search 咗 Google 地圖我哋應該做嘅事啫。Map 啦，係啦。我要講嘅嘢已經講晒，你聽唔入耳我都唔。Google Map 嘅。阻咗你咁多時間，我都約咗人啦，我唔會得你食飯，走先。咁啊，呢個可能有啲掃唔到啊，其實佢係 fuck，what the fuck， 咁樣差唔多係咁樣，就 sell 翻個咩嘅，咁樣啦。之後我哋下一條片啦，按手機之後我哋就會 sell 翻呢個手機殼嘅，咁睇夠唔夠大嘅整嘅。淺藍、黑色、藍色、紫色、紅色、藍色咁樣嘅手機殼，咁我未有光油嘅，咁同埋我會 sell 翻先嘅，咁 sell 翻呢個12蚊啦，呢 pack 10蚊，因為爛爛地嘅個包裝。之後個陀螺 focused， 個陀螺就3蚊5蚊嘅。有啲粟粉啦，呢啲粟粉就係領圖嘅。咁呢批係最重要嘅，咁樣啦，睇住。馬卡龍未染色嘅單嘢，麵包都係未染嘅。focus 啦，係啦。之後呢個係果醬嘅cookie 係咪餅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就係有啲啡啡地掃唔到啦。咁仲有我呢個最靚嘅蘋果嘅，咁仲有3D 打印筆打印出嚟呢張牆。咁呢個食物 sell 嘅，每個 sell 3蚊，sell 2蚊，呢個就 sell 3蚊，呢個比較貴嘅係啦。呢個佢個設計嘅價錢都比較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咁樣嘅咁就下一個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我整嘅手機殼嘅，仲有第2個嘅。呢個就係 iPhone 5嘅手機殼嚟，嘅 iPhone 4S 嘅 4S。咁可以喺下面留言邊個靚啲嘅，See you，拜拜。